又有嘢開箱啊！咁呢個咧就 DHL 寄嚟嘅，即係寄 DHL 嚟嘅。咁咧其實我又係唔記得咗佢係咩嚟㗎啦。我應該大約 eBay 啲嘢收晒。咁我 check 翻啲 email。咁我係因為之前喺啲集資網度咧就有買過嘢嘅，咁所以咧就 check 到咁啊，應該知道呢件係咩嚟嘅。咁就我之前喺 Kickstarter 度買翻嚟嘅。咁佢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呢個啦 ，Point。咁佢係咩咧？佢呢隻好似係第二代嚟嘅 Generation Two 嚟嘅啦，已經係。咁其實佢就係一隻 sensor 嚟嘅。咁你睇下我要買兩個，因為我間屋應該係需要兩個先可以 cover 晒。咁所以我就買咗兩個。嗰陣時買係99蚊美金啦，應該係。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，因為真係太耐啦。我買嗰陣時好似係舊年啊，應該係舊年11月，即係17年11月左右買。咁啊，而家先寄嚟，而家係18年嘅7月。我開一個嚟睇下先啦。佢係一間加拿大公司嚟嘅，喺個 Kickstarter 個資料度顯示，但係咧唔知點解喎，喺香港寄嚟，但係就寫住 Make in China 喎。咁係啦，就係一隻咁細嘅，就係一隻咁細嘅 sensor 嚟。咁點解會買佢咧？有啲好強勁嘅功能下嘅 motion sensor 啦、smoking alarm 啦、警報啦。咁同埋佢係可以直接咧，即係 send 翻 message 俾你個smartphone 知嘅。咁啊，仲有濕度啦、聲音啦，等等等等啦。佢之前咧，我見佢直頭話連開門啊，佢都可以 detect 到你都啲窗啊，同埋啲門啊係咪開咗？即係開頭嗰陣時啊，我唔知佢係咪真係咁厲害，我真係好想知佢係咪真係咁厲害，所以咧我就買嘅。咁點解我會買呢啲sensor 咧？咁咧事緣咧就係舊年我翻香港嘅時候咧，我屋企咧就俾人爆格。咁啊，雖然就冇乜點樣損失，但係咧自此之後咧，我就慢慢將我屋企嘅警報啊、噼里呱啦嘅嘢啊，例如啲 cam 啊，全部都 upgrade 過。因為點解咧？上次我咧就翻香港嘅時候咧，我隻 cam 竟然冇電。佢個主機冇電，跟住然之後咧就乜都錄唔到，真係。我遲啲都會再講下我用咩 cam 嘅 system 啊，遲啲都會再講下。咁呢個我會再試下，跟住再拍片嘅。咁因為我而家都係拍呢一個短嘅開箱片先啫，因為呢隻嘢咧，我記得佢嘅用法咧都幾多㗎，即係個 set up 上咧可能都有啲難搞嘅。咁當然啦，佢都係要用翻佢自己本身嘅 Apps 㗎啦，佢就唔可以對應到 HomeKit 嘅。如果佢對應到 HomeKit 咁啊正啦，咁但係如果對應 HomeKit 嘅話，咁係冇可能99蚊一隻啦。咁佢而家應該都唔止賣99蚊，因為通常你喺 Kickstarter 啊嗰啲度買嘅時候，咁通常咧，如果你 Early Bird 嘅話咧就半價啦，好多時都。咁我應該都唔係 Early Bird 嚟㗎，應該起碼有30% off 左右咁上下嘅。咁即係話佢而家應該都要賣百幾蚊美金一隻嘅，一隻咁嘅 sensor 要賣百幾蚊美金，睇下佢有幾勁先。係啦，佢係用 USB Type C 嚟到做 charger 嘅，咁佢本身已經有內置電池嘅啦，咁所以你叉完佢之後就連上去天花板整，佢係 upside down 咁樣整上去個天花板度嘅啫。咁呢度你見到啦，啲3M 膠紙，仲要睇下個盒有啲咩喎。因為開咗佢咁啊一隻嘢啦，咁啊應該有 cable 啩 ，charger 應該就冇啦。咁如果係 USB Type C cable 咁都幾正啦。哦，仲有一個呢啲咁嘅膠質，跟住同埋一粒螺絲咁，即係俾你轉上去天花板嘅。咁仲有條 cable 嘅，USB 啦，一邊就 USB 啦，跟住然之後另外一邊咧就 Type C 嚟嘅啦。咁啊做個 charger 嘅，咁啊仲有個係咪俾你連喺個窗口度，等啲賊即係話俾啲賊知我用緊呢個嘢咧？
其實好興嘅，通常啲 security system 啊，即係啲 cam 啊、啲 alarm 啊嗰啲，全部都有一個咁嘅 sticker 仔，等你連喺個窗度，等啲賊人見到嘅時候咧，就知你用緊呢啲嘢。咁我有個 friend 咧就同我講，如果賊識呢啲嘢都唔做賊啦，係咪咧？我真係唔係好知啊，我未做過賊。咁如果我係賊，我見到人哋屋企有黏咗嘢，就話有 security 嘅，咁我應該都唔會去爆格嘅。即係如果我係賊，咁應該係有啲用嘅。即係如果我做賊嘅角度嚟講，我都未做過賊噶嘛，咁我唔知賊嘅心態係點啊嘛。Anyway 啦，我遲啲會再拍片講下點樣裝啊，或者係其實都唔使點樣講裝喎，應該直接講用，都係咁樣整上去嘅啫嘛。有咩好講咧？好啦，咁啊直接拍片啊，講下點樣用啦。佢連 manual 都冇嘅，淨係得個咁嘅一張紙嘅啫。好，遲啲再拍片講下，拜拜。